啦，咁啊，今日好開心啊，開咗一個讀書會，想同大家用5分鐘去分享下咧，點樣可以讓你自己醒覺。嗱，好多朋友啦，都會成日都想去改變自己，想去做啲嘢，想去讓自己去提升，咁啊，俾好多錢啦，參加好多課程，咁但係咧都發現改變唔到喎。咁我哋今日好簡單，用5至10分鐘同大家講咧，即時可以咧聽段片就可以讓你改變，讓你可以經歷到咧認知嘅醒覺。OK。好，咁我分享我哋今日講呢本書嘅內容先啦。係咁，然後我今日最主要會想講嘅部分咧，就係我哋喺成個嘅書當中咧，就係一本書咧，就叫做認知嘅醒覺。OK。嗱，咁啊呢本書啦，其實都相對嚟講都可能大家會有機會聽過。咁我就花少少時間啦，喺我哋今日讀書會當中所學到嘅，俾大家有啲嘅推介或者整合。咁當你有機會再深入睇本書咧，有啲更加細緻嘅領受。咁我最主要想講幾個 point 嘅。聽完呢段片，你就可以即時咧，可以去醒覺、去改變、去令你認知咧同以前唔同，唔係嗰啲聽到好多書但係執行唔到嘢。咁成本書有幾個核心嘅部分。第一個去提醒一個有趣嘅思維角度就係，我哋要讓我哋要明白，其實我哋自己咧長期有3個腦係去控制住嘅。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潛意識啦，或者我哋叫做原始腦啦，例如我哋每日嘅呼吸啦、自然嘅反應啦，就係呢個潛意識控制。咁樣呢個部分咧係冇任何嘅我哋可以操控嘅，某程度上，因為佢嘅目的係為咗幫助生存。好似我哋平時瞓着覺嗰陣時，我哋就係用呢個叫做咩啊？原始腦係幫我哋控制。另外一個咧就係我哋嘅情緒腦，當我哋發嬲嗰陣時咧，其實佢就出現㗎啦，係唔講理性嘅。咁第三個咧就係我哋最想佢出現多啲，就係叫理性腦。咁但係咧倒翻轉嘅現實咧，我哋成日以為呢三個嘅腦嘅狀態，佢哋係同時運作定係獨立運作㗎？好，睇你答案先。個答案咧係分開運作嘅。咩叫分開運作啊？即係話你有情緒嗰陣時咧，其實你就好多時情緒大於一切，唔會有理智啦。你係用緊原子腦嘅，你有好多嘅慾望，好多嘅最基本嘅需要啊，例如瞓覺，你唔會瞓覺下一路瞓覺一路用邏輯諗嘢。點解？因為咁樣係最慳能量嘅。咁喺咁樣嘅諗法之後，喺呢本書嘅提醒我哋，面對一個人係有呢三個嘅腦嘅發展，咁我哋有啲咩機會可以即時啊？你記住係即時讓我哋去醒覺嘅咧。咁佢提出一個好特別嘅重點，就係叫原認知啦。簡單嚟講咧，原來我哋可以用一個嘅視覺去好似一個上帝角度去睇我哋自己諗嘢嗰陣時咧，去上高一層。今日嘅讀書會咁啊，分享一啲提醒咗一個好有趣嘅。當我哋平時去每一日生活咧，我哋就可以多啲用一個説話去諗自己。你就會話我察覺。當我話我察覺我自己某啲行為，咁即係其實你用呢個説話嘅表達咧，你已經係跳離咗自己，去到第三身咧去睇翻自己。例如我察覺我自己夜晚咧臨瞓之前咧，成日都喺度碌1個鐘頭手機。咁呢個咧係好正面嘅，你又唔係話自己啦，你用一個第三視角咧，見到一啲行為咧，你覺得想去做好啲，咁你察覺係啦，咁你就用第三視角咧去睇翻你自己嗰3個腦，其實諗緊啲乜嘢？你喺玩手機或者改變唔到習慣嗰個 moment，其實你嘅原始腦諗緊啲乜嘢咧？因為玩手機係可以最懶、最容易滿足到嘅。咁你嘅情緒腦玩啲咩手機可以用你有爽嘅情緒啦。咁你嘅理性腦咧，其實嗰個 moment 咧，佢係可能已經係休息晒。雖然佢知道理性咁樣做係又瞓得唔夠多，又嘥晒啲時間，但係你都繼續咧係俾你嘅原始腦或者我哋叫情緒腦控制住。咁但係當你同自己講我察覺我每日瞓覺之前都有呢個嘅行為，咁開始咁樣同自己講咧，原來你就開始用緊咧我哋自己喺入面有嘅叫原認知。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所謂嘅醒覺啦。咁好似啱啱講到好複雜，好有理論。咁我哋依家開始唔講理論，講實行、實際執行係啦。咁點樣好容易或者真實執行咧？咁一個好簡單嘅方向就係每日你要去起飛去反思。OK，咁每日咧做呢3樣嘢，每做一樣咧就俾1分自己可以送自己一個好嘅午餐或者請自己食嘢或者將自己當賺咗錢儲咗去。OK。
咁你每日只係執下呢三樣嘢咧，其實已經係一個醒覺嘅開始啊。第一樣嘢就係知係啦，你問一問自己啊，今日你察覺有啲咩具體行為，用一個我察覺嘅表達去睇自己咧。例如咁未必一定係負面嘅喎，可以係正面嘅喎。啊，例如啊，我察覺好似我今日咁樣睇完呢一個嘅我講緊聽完呢個讀書會啊，我察覺咧啊，我自己係可以咧即時去想去記得呢樣多啲，亦都想去同大家分享多啲。我察覺我真係可以即時拍段片出嚟去同大家分享。咁呢個係我察覺我有嘅能力同埋優勢，讚下自己先。OK，咁跟住明咯喎啊。咁我點解呢種行為同埋呢個思想呢？因為呢種行為嘅思想其實背後一個好重點嘅模式，就係可以俾我去更加透過去講一次或者同大家分享一次呢，令到好深刻記得。因為我想記得呢樣嘢，我嘅目的唔係自己識，而係想識完之後有冇機會用我自己説話去分享俾其他人呢？咁我就會睇到啦，啊，點解我有呢個思想同埋目的呢？咁我就會覺得啊，呢種行為呢，咁我好 enjoy 同人哋分享我好覺得好嘅嘢啦，亦都覺得呢，啊，呢個係一個我最適合嘅學習嘅方法，就係將我自己體會到一啲嘢，去用我自己把口講翻出嚟，咁我又會記得。OK，咁啊，最後啦，有咩可以執行一個微小動作啦？呢個呢就係重點啦。好多時大家一講去改變，要讓自己去今日講嘅醒覺，好似好難咁樣。其實喺成本書作者提咗一個核心嘅理論，我自己覺得好拜，就係咧，你唔需要諗得咁複雜咧，嗰個改變嘅，你反而會欣賞自己咧一啲嘅改變係好細，但係呢個好細嘅改變咧，就會令到我哋嘅原始路，即係我哋講緊最原始、最懶嚇、最唔想做嗰個咧，係唔察覺我呢個改變，其實你係改變咗。例如簡單啲嚟講啦，你諗住去做運動，其實你要覺得要去跑步啊，好似我哋啲咁樣啊，都肥肥地噶嘛，OK，咁你覺得喂好難喎，做運動，咁可能你第一日你要做啲乜嘢咧？就係放工翻嚟咧，換咗件體育衫先，或者着翻條波褲先，代表自己咧係未去瞓覺，即係你有機會要去做運動。咁你做呢個咁樣嘅微小嘅改變，就算你嗰晚做唔到運動好咧，你都要當自己贏咗。係啦，呢個就係所謂醒覺嘅開始啦。每日做啲啲啊，第日咧真係開始啊，着埋對波鞋出去行個圈啦。咁所以咧，呢個就係一個咧好重要嘅提醒啦。大部分大家醒覺唔到或者執行唔到嘅原因就係定個目標太大，成日一步就想登天。你一個目標太大，你個腦就諗到好多好難、好唔知點做嘅嘢。但係你只要做到一啲好細好細嘅嘢，已經可以識得欣賞自己咧。已經開始行動，咁呢個就係一個好好嘅醒覺開始。OK，所以今日好快呢個分享，希望你都同我一齊去醒覺，每日咧做呢三樣嘢，知道自己多啲用我哋講嘅叫做原嘅，佢叫做啱啱講原認知係啦，窒咗窒，原認知嘅方法咧去觀察自己，不斷問我察覺我自己係點樣咧，去明。問一問你呢個行為背後自己嘅思想係啲咩？做啲反思啦。最後啦，做一個小嘅執行，去欣賞自己呢個小嘅改變咧，係好輕鬆嘅，唔會引起有情緒嘅對抗，亦都唔影響你原始度嘅推廣，而係一步一步咧去成就你期望更加好嘅自己。OK，咁希望呢個分享都祝福到你啦。咁都希望呢一個讀書會繼續參與嗰陣時咧。有好嘢咧，繼續去同大家分享，令到我自己咧透過分享咧都更加去記得，記住 like subscribe channel。好，有機會再分享，拜拜。